大家好，我係 Amy。係啦，咁今日咧就整呢個美式軟曲奇嘅升級版，就係呢個有夾心嘅花生醬朱古力曲奇。咁佢嘅做法咧都係同之前嘅美式軟曲奇差唔多啦，不過就多咗一個 step， 就係將個 cookie dough 咧包住一個花生醬嘅夾心。咁焗完出嚟嘅曲奇咧一搣開就會有流心嘅花生醬效果，咁食落去咧就係好香濃嘅朱古力同埋花生醬味。咁做法咧都係好簡單嘅啫，我哋即刻開始啦！材料咧就係呢啲，大概可以整到16塊曲奇嘅。咁首先第一步咧，我哋就要準備夾心嘅部分先啦。咁大家咧就可以用翻自己平時食開嘅花生醬啦。咁就可以用匙羹咧剝出16粒餡料啦。每一粒咧大概就係5克嘅。咁除咗花生醬之外咧，其實大家都可以改用朱古力醬，又或者係 Nutella 嗰啲都得嘅。咁剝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去急凍櫃嗰度啦，雪到佢硬身，一陣就會做曲奇嘅餡料嘅。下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製作美式軟曲奇嘅部分，咁就可以將個冇鹽牛油咧放落去個不鏽鋼煲嗰度啦，就要用細火煮到個牛油咧變成一個 brown butter。咁一開始嘅牛油你會見到佢因為有好多水分，所以就會有好多氣泡走出嚟嘅。咁 keep 住煮佢咧，嗰個氣泡就會越嚟越少啦。咁一面煮咧就可以攪一攪佢啦。然後個牛油就會轉成淺啡色，咁喺煮嘅時候咧，你就會開始聞到有啲焦糖同埋有啲果仁嘅香味噶啦。咁大概就係呢一個狀態啦。你見個牛油變成啡啡地同埋有啲深啡色嘅沉澱物咧，我哋就可以離火噶啦。咁用呢個 brown butter 去整曲奇咧，就可以令到個曲奇食落去多咗種果仁同埋焦糖嘅香味。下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啡糖啦同埋白砂糖都加落去個碗入邊，咁啡糖咧就可以令到個曲奇有軟身同埋煙韌嘅效果，而白砂糖咧就可以令到個曲奇嘅邊位可以保持酥脆，再加少少鹽落去咧，平衡翻個曲奇嘅甜味。加晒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用打蛋器發勻晒佢啦。下一步就可以將雞蛋都打埋落去，撈勻晒佢。咁喺攪嘅過程咧，會令到個牛油冷卻啦。咁你會 feel 到越攪咧，個牛油就會越嚟越結身嘅。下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將麵粉同埋泡打粉都加埋落去，撈一撈勻佢。略略撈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無糖嘅可可粉都加埋落去，都係一樣撈勻晒佢，直至到佢冇晒粉粒。最後咧就可以將呢個朱古力粒都加埋落去，咁令到個曲奇更加香朱古力味。就係咁樣，個曲奇麵團咧就完成噶啦。我哋就可以擺入去雪櫃雪大概半個鐘啦，等佢硬身少少先拎出嚟用。好，咁半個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個花生醬嘅餡料同埋個曲奇麵團咧都攞晒出嚟，然後就戴好我哋嘅手套啦，跟住就可以將30克嘅曲奇麵團咧滗落去個手嗰度。咁大概就係1.5湯匙嘅份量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撳扁少少個麵團，然後咧就攞一粒花生醬嘅餡包入去。就係咁樣包好咗之後咧，就可以放上去鋪咗牛油紙嘅焗盤上面。咁如此類推啦，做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喺曲奇麵團上面揼少少海鹽落去。咁等個曲奇咧食落去可以鹹鹹甜甜咁樣，會更加好味嘅。咁嗰啲曲奇麵團一次過係焗唔晒嘅。咁焗唔晒嘅麵團咧，我哋就可以放落去雪住先啦。等第一批曲奇焗好之後咧，我哋再攞佢出嚟焗第二批曲奇。搞掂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預熱個焗爐190度，將曲奇放入去焗8至9分鐘。咁話咁快咧就出爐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拎佢出嚟攤凍啦。咁記得啱啱焗好咗嘅曲奇咧就唔好喐佢住，因為佢仲係好軟身嘅。咁我哋攤大概15分鐘左右，等佢定咗型先。係啦，咁話咁快咧，我哋嘅朱古力花生醬曲奇就完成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唔客氣啦，當然要搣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呢個曲奇咧一定要係趁佢暖暖地嘅時候食，咁個效果就最好嘅。咁個花生醬啦同埋個朱古力嘅狀態咧都係半溶咁樣啦，食落去係超香濃嘅花生味。如果中意食花生嘅朋友，一定要試下呢個曲奇。咁整好咗嘅曲奇咧，大家就可以放落食物盒嗰度保存，喺1個禮拜內食晒。係啦，咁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嘅分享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記得俾條片一個 like 同埋個訂閱個掣之餘，再撳埋隔離嘅咯，咁你先會收到出片嘅通知嘅。歡迎大家，如果你都整咗呢個朱古力花生醬美式軟曲奇嘅話咧，可以 send 相俾我貼堂，又或者 tag 翻我，都可以睇到你嘅完成品圖。咁有咩片想我拍嘅話咧，都可以留言同我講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